各位網友好啊！又係我小新咧煮餸嘅時候啦。咁而家 weekend 啦，咁都要第日又唔使返工，咁都要整啲嘢食氹下自己得嘅咁樣。咁今日咧整啲乜嘢咧？今日我喺街市就買咗大家睇到啊，呢啲好嘢就係蜆啊！咁今次啲蜆啊幾抵食喎！我買呢啲本地蜆啦，24蚊斤，咁我呢度就買咗斤半36蚊，都幾有睇頭㗎。咁樣，咁我翻嚟嘅時候咧就俾鹽水浸過佢，咁就希望佢喺啲鹽水裏邊咧暢泳下啦。今日吐緊啲沙出嚟，唔好請我食沙啦嚇。咁浸咗都有成2個鐘頭㗎啦。咁而家就啱擎乾晒水嚇。咁我就今次我會用呢一個嘅蒜蓉豆豉啊，蒜蓉豆豉嚟到整。咁你蒜蓉豆豉咧，出邊有啲蒜蓉豆豉醬嘅，你可以用嗰啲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就中意自己調教啦，自己買啲豆豉翻嚟，咁將佢切咗做豆豉蓉。咁蒜蓉咧都係我自己切嘅。咁俾油浸住佢啦，咁蒜蓉豆豉兩樣，咁起鑊。我覺得咧咁樣整法咧，自己切嗰啲咧就比較香啲，同埋好味啲啦咁樣嚇。咁呢啲蜆咧就要我嘅做法咧就會俾熱水拖拖佢嘅，咁就拖到佢差唔多隻隻都擘開口啦，咁然後咧就擎乾水咧再炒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將佢飛咗水先。好啦，咁而家水滾啦，水滾咧，我哋就將啲蜆咧倒晒落去先，飛飛水。咁水滾咧就唔使話兜到佢熟晒嘅。就煮到佢咧擘開晒口咧，咁就 O K 嘅啦。如果佢唔係全部擘開晒口咧，大部分啦，因為有啲如果佢唔擘開口嘅話咧，都唔好夾硬煮落去㗎，因為要煮過籠嘅。跟住好，佢其實呢啲咧好快熟嘅呢啲，即係佢擘開咗口咧就得嘅。咁如果咧煮呢啲嘅時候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嗰鑊水大鑊少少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倒嗰啲蜆落去咧，佢啲水溫唔會咁快降啊嘛。如果唔係你少水咧倒落去咧，啲水溫咧降咗落去咧，就要隔一段時間咧，咁佢先至會滾翻啲水咧，咁可能啲蜆咧就會飛水飛過籠啊。好，差唔多，熄火。好，咁我哋將嗰啲蜆咧倒晒落去先。咁啲蜆咧就大部分都擘開晒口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校味，校咗味先。好啦，而家就校嗰個蒜蓉豆豉醬炒蜆嗰個調味料啦。就首先就加少少生抽啦，老抽少少啦，調下啲色水。另外咧就糖，呢隻羹仔嚟計咧就2羹。跟住咧就蠔油，適量啦。同埋咧豆瓣醬，咁豆瓣醬嚟計咧就睇下大家食唔食得辣啦。如果唔係太食得辣嘅話咧，就唔好落太多啦。咁我呢度嚟計咧，我就落1羹啦。
我就落1羹，俾多少少，俾多少少，俾多少少，好，就係咁樣。咁另外咧就最尾咧炒完之後埋翻個芡汁咧，我就會落少少上湯嘅。咁上湯咧落啲豆粉落去啦。咁個芡汁就唔好太過結啦。好，就係咁樣啦嚇。呢隻咁嘅羹仔咧，大概係1羹多少少啦嚇。OK。好，咁啲調味料就齊晒㗎啦。咁就跟住就起鑊就炒。好，而家落咗油落隻鑊嗰度，熱一熱嗰隻鑊先，然後就落薑同埋葱白，爆一爆香佢先。唔使太大火嘅，爆一爆香佢先。咁跟住咧就落埋嗰啲蒜蓉豆豉落去，唔好太大火，如果唔係咧佢燶晒。蒜蓉豆豉、薑同埋啲葱白，兜一兜佢先。喺個鑊度鏟一鏟佢，鏟香佢少少先。然後就落埋頭先嗰啲調味料溝嗰啲豆瓣醬啊、生抽、老抽啊落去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埋啲蜆啦。唔使太耐㗎，因為頭先嗰啲蜆咧已經拖個水嚟咧，開咗口㗎啦。咁而家想佢咧再香啲嘅話咧，就落啲酒。咁慢慢兜落佢，等嗰啲調味料咧，嗰啲味咧索翻晒入去嗰啲蜆嗰度啊！但而家已經聞到好香。而家開大個火佢，因為煮海鮮咧，千祈唔好啲火太細啊！噏下佢咧就霉㗎啦。好，差唔多，就將頭先嗰個上湯芡咧擺埋落去，快炒，好，熄火。落少啲葱花落去，好起得。哇！而家已經聞到好香啦〜
幾靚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呢一個嘅豆豉蒜蓉炒蜆就大功告成啦！呢度我都聞到好香啊！咁有陣時啲驚咧都整啲嘢咧氹下自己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咁呢一度如果你話出去食咧，即係可能都要百幾蚊一碟㗎，都冇咁多添。一人幾粒咧都冇乜喎。如果想食呢啲，不如自己屋企炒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日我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蒜蓉豆豉炒蜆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呢一個嘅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新嘅頻道啊。好啦，咁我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餸菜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